歡迎大家收睇直擊外圍嘅呢一節咧，有梁心妍咧，再加埋我鄧偉信咧為大家主持嘅。今日股市嘅表現咧就即係都幾好嘅啦，其實嚇，因為頭段嘅時候咧，琴晚伯南克咧咁樣嚇，有 unusual 啲 uncertain，佢韌咗兩韌之後咧，今日個市咧頭段係啦就韌咗落去嘅，咁啊即係頭段係比較立啲嘅嚇，咁但係晏晝好翻啲啦，咁啊到最尾嘅時候咧都係升住嚟收嘅嚇。係咁啊，全球咧都係早過嘅股市帶動係啦，係啦，咁啊即係而家受外圍嘅因素咧就似乎咧即係減弱咗啊，即係外圍股市咧對於呢一個港股嘅影響，咁啊反而咧即係內地股市咧走得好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都可以推動到呢個港股。今日內地咧深證成指升咗1.43%咧，咁啊上證綜指方面咧都升咗1%嘅，咁啊港股升咗0.5%，咁啊國企咧就升咗0.55%咧，咁亞太區方面咧就個別發展啦，可以話係啊，咁日經咧就跌咗少少收嘅，跌咗0.62%，台灣咧跌咗0.45%啦，韓國方面咧跌咗0.7%，係嘛？係，不過如果睇翻咧就歐洲股市嚟講啦，開頭早段咧就似乎都有少少偏軟翻嘅嚇，咁啊而家英國股市方面咧跌緊0.2%啦，德國股市跌緊0.01%，至於法國股市咧就跌緊0.02%嘅。係啊，咁啊即係歐洲開得麻麻地，因為聽日咧佢哋會公布呢一個嘅壓力測試啊，壓力測試嘅結果咧，咁而家即係你壓力測試之前咧，咁啊谷咗上嚟咧，咁啊真係烏鴉口啊，唔好啊，即係一到出咗呢個壓力測試報告嘅時候，希望佢又唔好做翻落去啊。不過真係個歐羅就係咁做法啦，已經嚇歐羅你壓力測試報告出之前咧，飆咗上去130，咁啊而家咧就撳翻落嚟啊，今日咁啊落翻呢個128水平啦嚇。咁我哋又睇睇呢個外匯嘅走勢啊。呢個時候咧，我哋電話裏面接通咗嘅咧係有福匯亞洲貨幣策略員咧，就係鍾德偉喺度嘅。Boris 你好啊。係，hello。係 Boris 啊，咁啊個歐羅啦，咁啊之前係飆咗上去130。係啊，測試緊。係啦，咁而家就撳翻落嚟咧128嘅水平啊。咁但係近排咧，即係佢飆上嚟嘅時候咧，127阻咗一段時間啦嚇。咁啊而家落翻去127呢啲位，會唔會有一個嘅支持喺度咧嚇？我睇都係會有嘅，又12750呢個位啦，好明顯啦，即係歐羅喺呢個位已經反彈緊啦。其實我哋講緊呢2個鐘頭內嘅事情。咁啊，始終嗰個壓力測試聽日會出嚟啦。咁啊，大家其實都已經估到㗎啦。唔好嘅話，歐羅啊，所有非美貨幣都會冧㗎啦。但係而家所睇到嘅事情就係啲非美而家都一路喺度上漲緊咯。咁我覺得起碼到今晚為止咧，其實歐羅都會繼續上升嘅，都係嗰樣嘢啦，測試翻1.30咯。1.30啊，咁即係都係即係近排試過嗰啲位啫喎。咁如果破到130之後，1.30之後咧，咁跟住嗰啲位係睇咩咧嚇？1.30其實如果破到嘅話，其實代表咗有啲基本因素已經改變咗㗎啦。係，起碼壓力測試出咗嚟啦，係咪？歐洲債務危機嗰啲不明朗因素亦都受到消化啦。咁到時我哋會可以睇到135嗰啲位㗎啦。係啊，咁啊同樣咧就係英鎊咧，咁啊之前咧飆到上嚟咧，即係近呢一個155啦，咁就係即係今年咧4月份咧做嗰個嘅圓頂嚟嘅。咁啊但係咧即係未到呢個155之前咧就已經實際去到呢一個圓頂咧，似乎個阻力都幾大嘅。而家撳翻落咧就係152嘅水平。咁啊英鎊喺呢一個位嗰個操作，你覺得係點咧嚇？其實喺英鎊呢個階段咧，其實都我覺得係依然會向上升嘅。始終你話英國係咪有啲咩好壞嘅消息咧，又睇唔得見啦。咁啊聽日咧其實有一個GDP 數據嘅，就4.5，咁就其實之前就0.3% 增長，咁啊市場預期咧就去到0.6%嘅，咁都算係轉好嘅啲經濟數據。咁啊上望啦，我都依然係會覺得會測試到1.55嘅。咁啊睇翻個其實如果你話要即係個 risk 喺邊度咧，個風險去到邊度嘅，其實去到1.48添嘅。所以英鎊其實買入都幾有信心嘅。係咁另外就睇翻嗰個澳元咧就而家係谷翻上嚟咧高位啊，咁啊但係咧又近翻咧即係近期嘅阻力啦，8870嗰啲位咧阻力都幾大，真係上唔到係啦，即係喺個形態上面咧就有少少雙頂掉咗出嚟喎嚇，咁個澳元呢個位嘅操作係點啊？澳元呢個位其實去到呢個其實唔應該去唔繼續買入㗎啦，即係始終我哋投資者做法啦，係咪？即係做翻個趨勢投資，咁然之後就當然應該係要低位買入啦。呢個時候其實唔應該買入咯，我哋可以其實耐心翻少少，等佢回調翻去到啲0.86嗰啲位置咧，先至開始買入咯。0.86嗰啲位先好，像呢啲位咧就即係免得唔好高追啦，係咪？始終係近咗雙頂。始終即係其實嚟緊首先聽日有個壓力測試啦，係咪？變咗又係星期5收盤添。咁有好多時有一啲消息出咗嚟嘅時候咧，好多時個市場尤其是收盤前夕咧，會有啲比較相對大嘅波動嘅。
咁變咗係睇緊嘅就係，如果你而家買入嘅話咧，好多時就係星期五啦，就冧到可能0.85嗰啲位，咁就唔係咁好咯。咁啊，其實下個禮拜澳洲咧都有一個叫做通脹報告啦。咁其實呢個報告其實市場預測都比較好嘅，咁都會講下澳洲會唔會有機會加息咁樣啦嚇，咁變咗所以呢個位置啦0.88、0.88、0.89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一路測試緊嘅。係啦，咁啊，另外就加元咧，咁啊加元咧，啱啱加完息之後咧，咁隨即佢哋央行就將今年同埋明年咧嗰個嘅經濟預測咧都調低咗嘅嚇。呢一個會唔會即係影響到嚟緊嗰個即係加元嘅表現咧？儘管佢已經加咗2次息啊。我相信唔係好會啊，始終不過其實如果大家睇翻嗰個加元嗰個日線圖咧，會發現到咧，其實嗰個圖表咧係會形成緊一個三角形㗎。係一個大型嘅三角形喎。係一個三角形，咁變咗就係其實好多時技術形態嚟講咧，就其實個方向就未咁明顯咯。醞釀緊突破會唔會？係啦，所以變咗其實呢啲我覺得其實仲好嘅，咁變咗我哋就唔需要咁依賴啲新聞啦。我哋可以測試下啲突破位置啦，係咪？嗱，我哋可以試下喺1.05啊、1.06啦，同埋1.02呢啲位咧，做一個1.06就買入啦，1.02就賣出嘅。咁變咗咧就直頭做一個我哋叫做 OCO 掛單啦，係咪？變咗咧就可以嗰個機會率咧就更加高啦。變咗基本上新聞有啲咩出嚟咧，我哋都唔使擔心嘅。係啦，呢個技術嘅一個 set up 嚟嘅。係啊，即係一個技術上面咧一個操作嚇。係啦，或者下面而家可以就係102啦，上面咧就係106。係啦，或者如果投資者想做翻個短炒咧，喺 Dollar CAD 嚟講咧，今日其實可以睇下1.0510左右呢啲位去點做買入咯。咁變咗，因為其實講緊呢一兩日咧個加指其實嗰個行情都算係上下個波幅都幾大嘅，咁但係都冇乜行情。咁變咗，如果大家認為嗰個壓力測試會個結果係差嘅話咧，Dollar CAD 1.0510買入咧呢個位置都幾好咯。係咁啊，日元點睇咧？而家呢啲位又係？日元啊，其實同之前嘅情況一樣啦，都係會測試翻0.86噶啦。唔好意思，係86係啦，86都係測試緊86。始終全球嗰個避險情緒都比較大啦，係咪？即係日元都依然係走強嘅。咁雖然過去今日嚟講咧，其實都做翻一個盤整咁樣啦，但係始終嗰個日元嗰個強勢都依然未改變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時間問題啦，測試翻86。好啊，咁啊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唔該晒福匯亞洲貨幣策略員咧就係鍾德偉分析下，唔該晒 Boris 嘅。咁啊，琴晚咧美國咧都有啲數據，咁除咗就話伯南克就喺即係呢一個嘅